叫做與雲天使朝拜啊！係，我知道咧有啲年青人咧曾經問過我，喂 Agnes 點解今日呢個 topic 咁靚嘅？點解咧？我話唔緊要啦，你等 Father 嚟到嗰時，你親自問佢咧。咁 Father 陣間你可以解釋一下。好，多謝。好，right，你個咪喺邊？你個咪喺呢度。踩住啦。係。OK， 好。大家好啊！咁咧，我哋咧開始做個祈禱咧，都試下用歌聲去讚美天主啦。咁咧就想喺呢個祈禱裏邊咧，同大家一齊唱兩首歌。咁你識與唔識都好啦，都係唔係複雜嘅歌下。咁希望盡量都一齊唱嘅。咁我哋都將自己擺喺天主嘅面前啦，讓我哋去感恩。可以喺度，我哋一齊起身啦嚇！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啱啊！仁慈嘅天父，我哋去感恩讚頌你。我哋一班人都係好多都係喺彌撒禮儀或者其他嘅禮儀咧有職務嘅。咁喺呢度咧都係一齊去學習去聆聽。我哋今朝共聚嘅時候咧，都獻上我哋嘅歌聲。我哋每一次相聚咧，都連同整個教會嘅讚頌。今朝亦都係知道咧，好多世界上嘅需要咧都獻上，特別係最近好多嘅悲劇啊，香港嘅大火燭啊所死去嘅靈魂咧，都喺呢度特別去求你嘅接靈，佢哋好多嘅殉難嘅人嘅家人咧，或者有啲受咗傷嘅，求你都一一都陪同，我哋都喺呢度。藉住我哋嘅獻上嘅禱聲讚頌咧，係祈求你去輔助我哋。第一首歌咧叫做讓我放你於首位啊！讓我哋都首先將天主咧擺喺我哋嘅首位，讓我哋即係誠心地咧邀請天主咧係領導我哋。你最美，確實是最識你是我一生中最好的福氣，敬拜你，虔敬地朝拜你，讚頌贈給你，清風一生只想忠於
心中的地位，沒有誰，沒有東西可以取替。主耶穌，你係我哋嘅主，我哋嘅君王，你以愛去創造我哋，以你嘅寶血去贖回我哋。你係為我哋，唔係害我哋嘅，教導我哋去讚頌，教導我哋去感恩，教導我哋去喺你面前屈膝叩拜。的確係神聖可敬仰嘅主，我哋感恩讚美你。
unto my feet. Jesus, I love you. I love you. Your name is like honey on my lips. Your spirit like water to my soul. Your word is a lamp unto my feet. Jesus, I love you. I love you. Jesus. Holy anointed one, Jesus, Jesus,主耶穌，你名字係救恩，你名字係得勝，你名字係我哋嘅救世主，你名字係至尊無上，感恩你賜我哋一切，我哋亦都交出我哋自己，今天讓你掌舵，讓你教導，讓你轉化，阿們。阿們。讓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咁歡迎程神父嚇，咁樣咧就呢個都係一個新少少嘅嘗試啦，因為咧我哋好多時候去唔同嘅彌撒係嘛，即係我哋由禮拜六4點鐘，禮拜日8點3，禮拜日10點鐘，咁每個善會各有各忙嚇，幫助啲禮儀嚇各有各忙，咁可能冇咗機會，大家都唔知邊個打邊個係嘛，咁所以我哋都有個機會可以唔同幫助禮儀嘅義工工作者都係有機會可以大家聚一聚、見一見下，咁知道原來我哋都喺江湖之下都有幾多同行嘅同道者嘅嚇，咁所以咧都可以亦都大家一齊有機會可以一齊學習下啦，增進我哋禮儀嘅知識啦，同埋都可以幫助希望藉住大家互相嘅認識同埋增進禮儀嘅知識咧，好幫我哋更加熱心咁樣、心連心咁樣咧侍奉天主，嚟到去幫助我哋嘅禮儀，亦都幫助其他嘅教友咧可以更加熱心咁去侍奉天主。咁多謝程神父今日嘅蒞臨嚇，咁希望亦都大家會有一個好神聖亦都好愉快嘅一日嚟到去同神父喺一齊咧學習關於禮儀嘅精神嚇，多謝。唔該晒何神父。大家都係禮儀組別嘅人嗬，冇人偷入咗入嚟嗬。咁希望大家嚟咧係甘心情願嘅，唔係被逼入嚟嘅。OK 咁我哋今日咧都係去探討學習，亦都係一個反省有關禮儀即係好多層面可以講，係講禮儀好 functional 嘅嘢。程序上嘅嘢，咁你哋都係專家嚟嘅喺你嗰啲範疇你唱歌嘅好知道禮儀幾時唱歌唱咩歌，應該咩時節邊個部分應該揀咩歌，咁我哋唔係講呢啲嘢。讀經嘅你知道啦即係你要熟悉你啲中文字 ，OK 熟悉咧你今日或者今個主日要讀嘅經文，如果可以增進下咧，就係去聖經班或者睇多少少嗰個釋義，咁你知道啦呢篇讀經應該係點樣嘅咩神韻嘅咁樣，我唔係講呢啲嘢今日咁呢啲係你專門程序上嘅嘢咧譬如你個別嘅部分咧，你係應該有少少專業嘅咁樣
咁當然如果你缺乏專業呢部分咧，就你自己要有個 workshop 啦，OK 係嘛咁但係咧整體上嚟講咧，有時我哋太過專啊，可能即係話我咁多年嚟都係唱歌嘅神父，我唔知其他嘢，你唔好同我講咁有時會咁樣或者我係做守門口嗰個做帶位就係做派信封或者呢個堂區通訊做接待即係笑容滿面咁樣係嘛歡迎光臨唔係歡迎即係咁有時我就我禮儀嗰啲我唔識㗎咁樣或者派聖體嘅派聖體就應該高級少少啦係咪派聖體就高級少少啦咁但係派聖體有時都冇乜點留意個讀經或者其他嘢咁所以呢啲有時我哋比較即係綜合啲咧嘅嘢咧其實應該有個主導有個 integration 有個整體性咧，我哋唔同嘅細胞咧，雖然唔知道整個身體嘅運作但係都唔可以咧做獨家村嘅，個個都井底蛙咁變咗有時咧，我哋可以有嘅關聯位咧就缺乏啦。咁或者甚至自己嗰個酵母嗰個功效咧，有時我哋咧越知得多有關整個禮儀嘅意義咧，我哋更有能力咧可以去彼此互助去發力咁所以咧需要多少少呢方面嘅深化咁咧好老實講，今日我哋即係話就話10至3啦咁我哋依家都已經幾多點已經10點半啦，差唔多咁時間真係好短跟住我哋得3個半鐘頭咧，要我講禮儀兼夾我哋當中嘅嗰個嘅 spirituality 啦，同埋你哋嘅使命啦，同埋呢個崗位咧，哇就冇可能啦，真係。我最初同神父講啦，話點都要2-3日啦，講呢啲嘢 ，OK， 點都要2-3日。即係呢啲如果喺大學讀課程係3個唔同嘅 course 㗎 ，OK。咁咧，但係嘗試去做一樣嘢。咁上晝咧，至少咧，我想同大家咧去再一次咧去探討下成台彌撒啦，呢個禮儀啦，好唔好但係由一個禮儀嘅角度，特別係禮儀嘅使命嘅角度。禮儀我哋來自呢一個字咧係叫 liturgy 係咪啊 ？liturgy 知唔知 liturgy 呢個字咧原來係希臘文嚟嘅喎？咁來自2個嘅字，一個字咧就係 laos， 另外一個字咧就係 ergon。咁你如果識少少希臘文咧，知道 laos 係代表人民百姓就係 laos。ergo 咧就係工程工作，係由 energy 就係由呢個字嚟啦。ergon energy energy 就係嗰落嚟啦咁係代表咩咧？原本呢個字咧係代表 civil work 為百姓而做，百姓為百姓而做嘅工程咁 liturgy 咧點解會揀咗呢個字咧？就係話我哋點解去禮儀就係我哋呢班人民為普世人民做嘅嘢，我哋呢班人民為普世人民做嘅嘢，咁好明顯咧呢度咧 liturgy 咧唔係我單獨自己嘅事liturgy 本身就唔係我單獨自己嘅事，係我哋嘅事我哋呢個第一個我哋係邊個要答問嘅喎，你知道OK 係唔好舉手睇唔到㗎in case 你唔知神父係盲嘅 OK 咁真係嘅咁我睇唔到我哋即係邊個？第一個我哋你喺邊我喺呢度教友嗱，教友咧就即係唔係一個最好嘅名字因為聖經裏邊係冇教友呢個詞語㗎，你知道咁你哋邊個呢個靚仔 OK 得啦團體咁你都係冇答到我即係你一班人係咩人我哋係團體，我哋天主徒，基督徒 OK 特別係咩咧？你哋係基督嘅奧體係嘛？你係基督係咪基督喺禮儀裏邊咧好重要我哋凡事我哋聚埋一齊所有嘅信徒聚埋一齊我哋係叫呢個叫第一個真實臨在嘅彰顯大家聽過 real presence 係咪 real presence 基督嘅臨在基督嘅臨在有好多嘅層，有一個 level最完全嗰個 real presence 係咪喺個聖體嗰度係咪
聖體係耶穌嘅聖體聖血靈魂天主性啊，即係佢光榮復活嘅身體，活嘅身體，有人性天主性嘅完全嘅臨在喺聖體聖血嗰度。OK， 喺聖體櫃裏邊咧保存嘅喺彌撒裏邊祝聖咗嘅餅酒，變成咗耶穌真實光榮活嘅神聖嘅全人全天主嘅臨在啊！呢個係最全面嘅。但係教會教導我哋咧，喺呢個最完美嘅臨在之前咧，仲有3種臨在。第一種咧就係我哋走埋一齊啦，所以耶穌咧喺我哋走埋一齊嘅時候咧係特別彰顯嘅。所以耶穌點解啊？凡你哋以我嘅名字啊，2、3個人聚埋一齊。哇！你哋不熟悉聖經啊？跟住點啊？嗰句係我就在你們中間。其實唔係我哋之間中間突然間彈咗個耶穌咁簡單啊！我哋就係耶穌嘅彰顯，係嘛？有冇聽過一句説話叫做 sensus fidelium？sensus fidelium 嚇，sensus fidelium 咧係教會其中一個最重要嘅權威之一喎，就係教友認罪嘅嗰個意識啊！嚇，原來早期教會好多定嗰啲信義咧，除咗喺聖經裏邊之外，除咗喺個禮儀嗰個祈禱嗰個嘅認罪之外咧，亦都係會聆聽教友認罪嘅聲音。原來當教友認罪嘅時候咧，我哋相信聖神咧係會顯露咧一個真實嘅教導嘅。啊，教友們嘅認罪咧，亦都有一個信息出嚟。但係當然呢個唔係淨係聽教友一紮人話，我哋要點，唔係講緊嗰樣嘢。啊，係講緊一個即係有個 discernment 喺中間嚇。咁但係教會相信，如果真係真理嘅信眾咧，係會有一個反應嘅，係一個深層嘅和應嘅。OK 嚇，咁呢個睇到咧啊，呢個係認罪咁，所以人民為咩話？人民為普世做嘅嘢。哇！原來你去禮儀係同全世界有關嘅喎，同全世界有關嘅喎，同普世有關嘅喎。咁我哋一陣間再會睇下咧，就係唔單止同普世有關，甚至咧同喺天堂上嘅聖人有關，喺煉獄中嘅靈魂有關嚇。咁即係同生者死者有關。唔單止係咁喎，仲要同唔喺呢度，但係喺其他世界每一個角落嘅其他信眾團體咧都有關嘅。啊，所以呢個係人民為普世嘅工程喺個禮儀嗰度。啊，咁所以我哋有時去參與禮儀咧，我哋有時啲思想啊，就係話我要去攞聖體，啊，我要去讀經添，甚至有啲人就係話：喂，你唔係去朝拜天主喎，你去讀經嘅啫喎。有時我哋上咗腦啊，有時啊，或者我要去唱歌咁。係你要去唱歌，但係你更加仲要係去參與呢個禮儀做咩啊？個崇拜嚇，對天主嘅崇拜。點解啊？點解天主我哋要崇拜佢啊？佢係至高者。OK， 喺聖詠裏邊點講啊？請你們歌頌上主，因為他是，又因為他的。因為佢堪當我哋去讚頌，係嘛？邊度係堪當嚇？即係其實耶穌叫我哋做呢樣嘢，已經係即係叫做乜嘢啊？即係叫做 icing on the cake，即係已經係多咗出嚟㗎啦嚇。因為天主係堪當我哋讚頌，所以我哋要去啊。咁但係特別係點解主日啊？因為嗰日係咩日子啊？嗰日有好多重要嘅嘢啊！第一個最重要嘅嘢，唔係第一個最重要。第一樣嘢係咩啊？創世就係星期日開始嘅，啊創世星期日開始嘅。跟住咧復活又係星期日嘅，係嘛？戰勝罪惡啊，完全地彰顯新嘅國度喺星期日嘅。跟住第三，聖神降臨又係星期日嘅，教會誕生嘅日子又係星期日嘅。啊咁跟住咧，早期教會藉著宗徒嘅教導咧，就係話。所以我哋要守主日，啊主嘅日子，
主嘅日子。咁所以特別係星期日嘅禮儀啊，我哋去睇星期日嘅禮儀發生緊咩事咧嚇？我哋叫中文叫做咩話？彌撒係咪啊？定係彌撒啊？彌撒啊，先就好響亮嘅嚇。其實我哋唔知嘅，其實應該係讀中嗱，即係佢考起啦。因為譯嘅時候咧係用國語嘅。彌撒嚇，彌撒係來自拉丁文啊。彌撒咩意思啊？個字咩意思啊？有冇諗過啊？來自拉丁文啊，因為拉丁文嘅彌撒咧，最後神父講嗰句説話就係 Ite missa est。你年紀夠大嗰啲咧，我唔年紀唔夠大啦嚇。年紀夠大嗰啲咧，香港60年代都去拉丁彌撒嘅係咪？呢家都有㗎嚇，呢家全世界都仲有拉丁彌撒嘅，你會聽到嘅。咁當然啦，大部分嘅人唔識拉丁㗎嘛，唔識拉丁嘅就係聽到missa est 這是彌撒係嘛？咁啊譯錯啦係嘛？譯錯咗啊 ！missa est 亦都可以講這是 missa，missa 係一個名詞變咗，但係 missa 其實係一個形容詞嚟嘅，或者一個動詞咧。missa est 其實夾埋一個動詞，咩意思啊？被派遣啊！邊個被派遣啊？咁可以講好長嘅理論啦。如果大家聽過我解釋，都有解釋咗，即都有個歷史喺度嚇。咁但係你哋被派遣，教會被派遣。你作為教會，你作為聖體被派遣，咁即係彌撒其實係解派遣嘅喎，咁亦都翻返去嗰樣嘢啦，唔係淨係關我事嘅喎，係我哋百姓啊嚟嘅百姓咧被派遣為全世界嘅人，咁呢個 liturgy 啦就係一群人為整個世界嘅人，彌撒就係有呢個含義包咗喺度。咁我問你一個 technical 嘅 question 啦。咁如果係咁講嘅話，彌撒幾時開始啊？你冇諗過嘅，書都唔會講嘅。但係一有個籠嗱，即係基於我頭先啱啱講過嘅説話，唔好諗到太遠嚇。呢個問題應該識答嘅。彌撒幾時開始啊？如果彌撒係解派遣嘅話，就係由神父講彌撒禮成嗰刻開始，唔係由神父講彌撒禮成嗰刻，彌撒就開始啦。諗爆你啊嚇！因為我哋慣咗講彌撒禮成，英文仲麻煩 ，the mass is over。喂 ，mass 係解 commission 喎，the mass is over， 啱啱開始啫喎。你啱啱被派遣啫喎，你有冇諗過啊？如果彌撒我哋真係攞翻佢個原意係解被派遣嘅，係你以為完咗行出去嗰刻，你嘅彌撒正啱啱開始，啱啱開始。你出去做咩啊？你被派遣出去喎，被派遣即係點啊？即係有使命，你有職責，你有工作要做嘅，做咩啊你？做傳福音，你憑咩傳福音啊？你喺彌撒度領咗啲乜嘢啊？同埋咧，唔係個個領得聖體㗎，領咗聖言 ，OK， 領咗聖體。如果領唔領得聖體，希望可以領到神領聖體 ，right？ 即係你係同耶穌有一個親近，你係帶住耶穌出去。咁所以我想由呢度開始講。OK， 你被派遣出去嚇，我想你想像一樣嘢就係想像一個身體嘅血液，你就係血啦。OK， 彌撒係咩啊？心肺功能嚇，彌撒就係個心肺功能。個心肺功能係為啲血係做咩㗎？將啲養料打入去係咪嚇？等啲血係充滿咗咩啊？你冇諗到要講 biology 啊？氧氣啊！呢個好明顯係科學人嚟嘅，呢個唔係醫生就護士嘅可能，係咪？嗰啲血液充滿咗氧氣，咁跟住就去勻全身體所有嘅細胞，係咪？係嘛？想像下領咗洗嘅教徒啊，就係身體嘅血液，咁全世界所有人咧就係個身體啦。
如果你呢粒血係冇氧嘅，係咪啊？冇氧嘅血係點啊？魚魚血仲好過我諗緊死血啫。OK， 就阻住啦，係嘛？即係你會餓死你經過嗰啲啦，係嘛？因為你會分流再分流噶嘛。有一啲細胞係靠你呢一粒血細胞去供氧嘅。如果你冇氧氣，嗰粒細胞就死嘅。就唔夠嘢食啦。OK， 咁所以我哋係被派出去，我哋唔係帶我哋出去啊嘛，係帶我哋嘅氧氣出去啊嘛。氧氣係乜嘢啊？耶穌係耶穌透過聖言、透過聖事、透過佢喺彌撒裏邊特別嘅臨在咧，我哋將佢帶出去。咁所以我哋一個星期或者如果你每日都去彌撒嘅咁你由呢台彌撒到下一台彌撒之間咧，你就係做你嘅使命啦。你出去啦，將耶穌帶出去啦。特別咧，如果領咗聖體咧，你就係聖體咯，係嘛？你係做聖體嘅功能咧，出去做乜嘢啊？耶穌拿起餅，祝福了，擘開，分給他的門徒，攞去食啦。你嘅罪會被寬恕，你會重生。我哋亦都係同一樣啦。我哋願唔願意被天主拎起祝福，被仁愛嘅要求被擘開，將我哋所有嘅交出我哋嘅能力、我哋嘅時間、我哋嘅錢財作為祝福別人嘅、興盛豐盛別人嘅咁我哋血液嚟去到全身體都係將佢嘅所擁有嘅交出去，去滋養同埋豐盛整個身體。咁翻嚟個心肺嘅時候，就係我哋去呢個禮儀嘅時候啦。帶住啲乜嘢去個禮儀啊？帶住你剩翻嘅咯，唔係帶住你個使命係嘛？你個使命有啲乜嘢啊？有得有失係嘛？嗱，我哋好少咁樣諗㗎嚇。我哋參與一個禮儀咧，我哋好少咁樣諗一個使命嘅得失帶去個禮儀度。我哋諗住我哋自己嘅得失，或者甚至唔係得失添，我哋自己想要嘅嘢去個禮儀度。有好多教會同嘅神父，你唔好同我講咁多嘢。我成個禮拜好鬼攰，我想嚟靜下啫。嗱，唔好笑，我呢個係唔係差嘅一個要求，唔係差嘅要求，呢個係好嘅。由呢個開始，如果你參加禮儀會令到你得到平安嘅，感謝天主，係咪啊？主基督係平安之神啊，係嘛？Prince of Peace 呢個平安嘅主佢自然會俾到平安我哋。如果你嚟參加感恩聖祭係會得到平安嘅，感恩真係感恩，唔係咁真係難能可貴我俾你嘅平安世界俾唔到嘅，耶穌話只有我可以俾到你我哋識得嚟耶穌嗰度去領平安，感恩真係感恩但係如果我哋想更上一層樓嘅，有冇諗過即係我究竟我做咗啲咩咧？我個派遣開始咗之後，到我依家翻嚟報道啦，報道喎咁我究竟做咗咩使命咧？我幾時有彰顯過主咧？我幾時拒絕彰顯主咧？我嘅得與失帶翻嚟。咁所以點解我哋要早到啊？有冇諗過啊？因為你可能要辦告解啊嘛，可能要辦告解，可能要靜落嚟啊嘛。即係我哋有時都未轉台，我哋個心裏邊仲諗緊好多自己嘅嘢，可能轉咗去第二度，我哋唔知。咁當然即係呢個其實係最後防線。去到個感恩聖祭之前，靜落嚟係最後防線。咁當然在座你哋可能好多都有工作要做嘅。神父，你唔使同我講早嚟啦，我成個鐘頭嚟，你已經嚟練歌啦，成個鐘頭嚟你已經做彩排啦，成個鐘頭嚟已經做摺紙啦，成個鐘頭嚟你已經做打掃啦，種種嘅嘢啦準備下一台彌撒嗰啲嘢我要做啦我自然會早嚟嘅，係咁可能要之前嗰晚
要諗定我帶啲咩翻嚟。嗱，我真係識得啦，有多年嘅做輔祭嘅咧，佢係台彌撒都有輔祭，但係佢都承認佢冇參與到台彌撒。OK， 因為佢個心冇準備過去報告，冇準備過去欽崇，佢淨係做外在嘅嘢。咁講我作為禮儀上嘅事工人員，即係領袖啦。你企得出嚟代表教友去做一啲嘅工作嘅，你就係一個標記，就係一個領袖。都進入唔到個禮儀，我點幫其他人去進入個禮儀咧？咁彌撒係一個犧牲。耶穌為我哋嘅犧牲，我哋去與佢相遇，呢個犧牲嘅救恩相遇，呢個就係我哋嘅生命。我生命嘅來源就係耶穌為我哋一次，但係永恆超越時間嘅死亡復活。我翻嚟，因為我需要去被充滿，我哋被充滿，因為我要帶領更多嘅人，同埋將呢個恩寵分俾其他人，由參與禮儀嘅人開始。呢個係一個嘅意識啊。第二個又係反轉嚟諗嘢嘅意識啦。第一個就話原來彌撒係由派遣嗰一刻開始嘅。咁如果彌撒係我哋參與嘅彌撒禮儀係被派遣嘅話，諗死你嘅呢個啊！咁邊個係我哋嘅基地啊？邊個係我哋嘅基地啊？知唔知我個問題問緊乜嘢啊？有時連個問題都唔知我問緊乜嘢啊？OK， 我哋好多時諗我嘅屋企咪我嘅屋企咯，係嘛？好正常啊，呢個係嘛？你屋企邊啊？咪我個屋企咯，我瞓覺嗰度咯，係嘛？所以我哋會話翻屋企係咪啊？我唔會話去屋企啊，我翻屋企係咪？我出街啊嘛，我唔會話出去屋企噶嘛，唔 make sense 噶嘛係嘛 ？OK， 我哋派遣亦都係啦，我哋由邊度被派出去啊？由基地咯，係嘛？我哋個 mission ground， 我哋個 mission 個總部咯，係咪啊？由總部被派出去噶嘛？我哋唔會出咗去之後，我翻去屋企嘅時候，我派遣你翻屋企咁，唔會咁噶嘛，係咪啊？咁個基地喺邊啊？個總部喺邊啊？嗱，嚴格嚟講，唔係出去，唔係教堂添，係個禮儀，係個彌撒聖祭，係個咁樣聖祭就係我哋個基地嘅，係我哋嘅心臟啦，係咪啊？係我哋個肺腑係咪啊？係我哋嘅力量，係我哋休息之處。再講深一層。彌撒聖祭正係我哋真正嘅在世嘅屋企。你諗下係咪？你翻你屋企，你係有使命嘅喎。你有使命喎。你將耶穌帶入去你個屋企喎，將彌撒裏邊得到嘅滋養、禮儀與主相遇嘅能力咧，帶住耶穌嘅聖體聖血咧，翻你屋企。點解？因為你要同你嘅配偶、你嘅兄長、你嘅父母、你嘅仔女咧，去分施耶穌嘅愛，去分施耶穌嘅愛，即係你同任何地方都係呢個係使命嘅地方之一嚇。咁所以我哋真正嘅屋企咧，原來喺個彌撒聖祭嗰度。呢個正係我哋同耶穌最近嘅地方，而耶穌最近嘅地方就係我最需要去休息嘅地方，最需要去捉緊住結合嘅與主結合嘅地方。教會嘅教導下係話，在世最徹底、最親近耶穌彰顯嘅地方，就係喺個感恩聖祭當中。感恩聖祭當中，其次於感恩聖祭咧，就係朝拜聖體、明供聖體嘅禮儀。
再次於咧就係、都唔可以話再次於嘅，但係即係跟住咧就係呢一個聖體櫃。所以亦都有人教導啊，特別係呢個好出名嘅美國嘅一個 author 啦，呢個 Matthew Kelly 咧，佢近年嚟咧大力推動咧就係佢嘅習慣，就係佢成日全世界咁樣去啊。佢話去到每一個新嘅地方，佢第一樣嘢就係揾最近嘅聖體櫃喺邊，係嘛？我哋就係點啊？我哋揾最近嘅床喺邊，唔係最近嘅食物喺邊，係咪？我哋會咁樣諗啊。但係佢唔係話，佢話最近嘅聖體櫃喺邊。然後盡可能咧，一有空閒咧去探訪。我哋好少咁樣諗啊嚇，就有時我哋度假嘅時候咧，唔使去聖堂咯嚇。咁唔係啊，佢話即係唔係去到邊度都揾聖體櫃喺邊嚇，可以嘅探訪咗佢，可以參與彌撒嘅，改變其他嘅 schedule 去參與彌撒啊。呢個係屋企禮儀。話俾我哋知屋企喺邊度，因為彌撒係喺完結禮儀被派遣，我哋係由屋企被派遣出去。咁呢個係我哋即係要 rewire 我哋我哋啲線路咧要再搭過嚇。咁究竟喺個彌撒禮儀裏邊發生緊咩事咧？咁樣頭先講過啦，第一樣嘢就係點啊？我哋認罪嘅時候啊，咁所以入嚟門口點解咁緊要啊？入嚟門口呢家你見到咧，梵二特別係嘅概念咧，就係其實以前都有嘅。我唔知你有冇去過啲土耳其啊，或者希臘啊，或者中東啊嗰啲古舊聖堂啊，加拿大冇嘅，加拿大、美國嗰啲聖堂太新啦。OK， 歐洲都太新啦，真係要去東歐啊！尤其是近住即係喺土耳其嗰啲，見到嗰啲遺跡啊，或者羅馬有啲真係好舊嘅聖堂咧，你會見到咧，佢哋有3個區域嘅個教堂，你有冇留意㗎？知唔知啊？最裏邊嗰度咧，佢哋叫做 sanctuary 啊，或者希臘文咧就叫做 holy 或者 holy of holies。咁咧，淨係可以領聖體嘅人咧，淨可以入去啊！你唔可以領聖體咧。你或者犯咗罪咧，你唔可以入去嘅喎，你唔可以參與禮儀嘅喎，你喺出邊聽。咁出邊咧有個叫做迴廊，係咪啊？以前啲迴廊咧係成個 U 真係迴旋嘅 ，OK， 係一個 U 字咁樣揼住嗰個聖堂嘅。咁有咩人喺個迴廊嗰度啊？犯咗大罪嘅，未補贖完 ，OK， 或者係啲慕道者。就喺個迴廊嗰度啦。咁命令洗嗰啲人喺邊啊？喺個建築物出邊啊！喺個建築物出面。OK。咁我睇到咧，即係呢個唔同嘅人咧，有唔同嘅位置，有唔同嘅工作嚇。咁我哋參與喺裏邊嘅人咧，要為出邊嘅人祈禱，要為出邊嘅人祈禱，為佢哋做補贖嘅嚇。裏邊嘅人咧。係等待緊恩寵啊！等待緊恩寵，我哋係同佢有呢個咁嘅關聯。但係我哋入嚟嘅時候咧，有個凝聚，即係雖然唔係所有人入得去，但係所有人都有凝聚嘅位啊！點解教會會咁樣啊？凝聚嘅位啊，就係頭先講嗰樣嘢啦，就係我哋凝聚嘅時候咧，我哋彰顯緊基督。喺禮儀當中咧，係一級一級一級咁彰顯基督。咁頭先第一個係人嘅凝聚，平教友嘅凝聚係基督嘅乜嘢啊？你哋係基督嘅奧體裏邊嘅乜嘢啊？肢體 ，OK， 肢體。咁邊個係個頭啊？耶穌。咁邊個喺在世代表耶穌嘅頭啊？喺個禮儀裏邊，神父啊。教宗主教同神父嚇代表佢嘅頭，咁所以點解禮儀會有個通常會有個神父啦，有啲禮儀就有個執事啦喺度啊，佢哋叫做 ordinary minister 喺一個 liturgy 裏邊啊。雖然有一啲 liturgy 係唔需要度職嘅人啊，有一啲啊，但係嗰啲係 extraordinary，OK 嚇，非正常嘅 OK。咁正常嘅係邊個啊？進咗度嘅神父、
主教或者教宗執事都可以嚇。咁係主持，點解？因為佢哋要彰顯耶穌奧體嘅頭嘅臨在。咁所以神父出嚟嘅時候咧，咁啊齊全啦，有頭有手有腳咯。OK， 有頭有手有腳，即係我哋呢度齊啦，我哋有頭有身有手有腳嚇。咁呢個成個奧體咧都有頭有尾啦，叫做喺晒度嚇。咁所以我哋點解會設而家嘅聖堂咧，都設備咗出邊嗰個空間啊？譬如呢個，呢個聖堂好大嘅空間喺出邊係咪啊？等你入嚟嘅時候，可以有一個凝聚、關愛，有個 fellowship。咁呢個原來係重要喎。我哋唔係入到嚟單獨地朝拜，記唔記啊？我哋唔係單獨地為我自己想要嘅嘢，而係我嚟到咧係要同其他教友一齊去做一啲為我哋自己同埋彼此嘅裝備，好讓我哋可以為出邊所有嘅人。咁你而家開始肢體嘅臨在啦，頭嘅臨在啦。咁到讀經啦，讀經係邊個讀經啊？讀經員咯，係咪？好簡單嚇，呢個唔係複雜嘅問題啊，唔使諗遠啊嚇。呢度有幾多讀經員啊？等我考下啲讀經員先。讀經員，你讀舊約，你讀緊乜嘢啊？唔係，讀經員其實讀經員唔係正確嘅名。你哋讀經員正確嘅名係乜嘢啊？宣讀聖言者我就有冇聽過咁樣翻譯法喎？通常係聖言宣講員 ，OK 宣讀同宣講都有少少唔同嘅咁都唔緊要嚇，都通嘅宣讀聖言者係啦，即係你宣讀緊乜嘢啊？聖言，聖言係邊個啊？耶穌。舊約喎，耶穌未出現喎。唔係舊約嘅時候，耶穌咪聖言咯，係啦，聖言在太初已有，係咪？呢個《若望福音》一開始講係咪啊？在起初就有天主，天主聖言與天主存，唔係在起初就有聖言，聖言與天主同在啊！聖言就是天主OK， 咁所以聖言就係驅動咗舊約嘅聖經㗎咯咁你讀嘅係耶穌。你宣講同埋讀有咩唔同啊？讀就係讀出嚟咯，宣講唔係淨係讀出嚟咯，就係咁簡單啦。咁唔係淨係讀出嚟，即係點啊？呢個好考人啊 ，proclaim 要 proclaim， 即係話。我讀出嚟，起碼我信，同埋我傳遞到俾你，因為我要俾你嘅信息好重要。呢個信息係耶穌本人。咁你係邊個啊？喺個禮儀當中，你咪又係耶穌咯，係嘛？我宣講嗰個係代表耶穌，將耶穌講俾耶穌。係咪好圓啊？耶穌講耶穌俾耶穌。因為上邊嘅耶穌同下邊呢個耶穌爭少少，你呢班係淤血嚟嘅，係嘛？你揸乾晒啦嘛，你翻嚟啊嘛，咁但係上邊嗰個咧係超性嘅氧氣係咪？我要打啲氧氣落去，等你復生係嘛？好似呢個阿扎克爾先知書嗰啲枯乾晒骨頭咁嘛，跟住叫阿扎克爾先知話你 prophesy， 你講先知話。等佢死嘅骨頭可以有翻血肉，有翻氣息，變成咗強大活嘅有力嘅軍隊，係咁所以宣讀宣講嘅時候就第三個耶穌嘅臨在啦，係嘛？係聖言有威力嘅。有冇聖經啊 ？OK， 耶肋米亞先知書。15-16好易記呢個耶15-16
點講啊？你的，我哋一齊讀啦。你的你的話話一來到，我就吞下去。你的話變成了我的喜我的喜悅，悅，我我心中的歡樂。上主萬軍的天主，因為我是歸於你名下的。係嘛？哇！幾大嘅情懷啊！對天主嘅説話啊！我哋準備認識準備去閱讀、準備去宣告聖言嘅時候咧，有冇好似耶利米咁，我要吞咗佢落去啊！因為我屬於你名下嘅人啊！呢個讀經，我渴唔渴求啊？係咪我嘅生命？而更重要嘅，都唔係讀呢個聖經嘅時候咧，對我有咩益處？立時嘅感覺係我知唔知我係屬於佢名下嘅，而仰慕佢嘅一言一語。如果我都唔仰慕咧，你嗰個讀出嚟，人哋會唔會仰慕咧？係嘛？聖言啊，好重要嘅一個生嘅充實啊！我哋成個禮儀裏邊咧，兩個重要嘅核心啊，一個係聖言嘅禮儀，一個係聖體聖血嘅禮儀。啊，我哋嚮往耶穌咧，想吞下佢嘅聖言，想吞下佢嘅聖體聖血。OK， 咁呢個係前半部啊，係嘛？即係聖言宣告出嚟。原來用個心去宣告咧，因為我相信係有一個威力嘅喎。係一個威力嘅嚇，有時我哋讀經咧，有啲讀經係冇乜威力嘅。恭讀達尼爾先知書，上主天主説嚇，即係冇乜力嘅，真係我哋嚇，即係我哋即係讀嗰個，你信唔信嘅咧？究竟你信嚇？即係我哋有時宣講咧，問自己一個問題嚇：我能唔能夠說服人唔緊要？人哋見唔見到我被說服？人哋見唔見到我被說服？聖言就係咁啊！我係咪被說服先？或者我渴唔渴求被說服先？如果我都唔渴求被聖言說服嘅，咁我係咪宣講緊呢？係咪宣講緊？當然有啲人就話：喂，神父，我完全唔明呢篇係講咩？即係我明啲字，但係佢講嗰個先知嘅預言。就係最近咧，呢幾日咪讀達尼爾先知書嘅，唔知佢講咩噶嘛？4隻動物係咪啊？獅子有翼，但係隻翼又冇咗喎。講咩咧嚇？跟住後尾又整隻咩話？紅人啊，紅人係有隻啤啤熊啊，唔係啤啤熊嗰隻好恐怖嗰隻嚇，咩4個頭啊有個恐怖。跟住又第四隻啊，特別恐怖啲啊，係咪啊？特別難搞嘅，唔同嘅嚇。講咩咧嚇？咁有時我哋係唔明嘅，唔緊要。你愛唔愛講呢句説話嗰個係嘛？咁可唔可以講到嗰份情懷出嚟啊？有時就係咁啊，即係冇辦法即係我唔明晒，咁點啊？OK， 係我愛人俾我嘅説話，咁我唔能夠可以復述到嗰份嘅愛情咧，嗰份嘅重要咧，嗰份嘅佢嗰份嘅力量出嚟咧咁。有時我哋真係要嘗試去揾一個位嚇，咁呢個聖言，我哋嚟到係被呢個聖言嘅作用係乜嘢啊？聖言嘅作用係咩啊？希伯來人書咁樣講，佢話你嘅言語啊係有如雙刃嘅寶劍更利啊，比雙刃嘅寶劍更利，能穿透人心啊，分離人嘅骨髓啊。佢能夠刺痛我哋，刺痛啊！好多時都係嘅，有先知語啊，或者有來自天主有效嘅説話，有效地被宣告喺舊約、喺聖詠、喺新約、喺宗徒大事錄，見到咧都係人嘅心被刺痛。刺痛係為乜嘢？好讓我哋會選擇轉化。
英文叫 conviction 啊，呢種刺痛係一種 conviction。天主會讓真實嘅嘢真實嘅嘢可能係一個好美麗嘅天主嘅真善美嘅彰顯，等我哋原來係有用咁嘅事嘅，或者係彰顯我哋嘅罪過，我哋要原來我呢件事真係錯嘅，或者係一個幫助，一個助力天主嘅俾我哋睇到原來佢喺我身邊，原來佢保護緊我嘅好多類型深一層嘅揭示。我哋係去禮儀嗰度咧，我要願意來啦，天主，我要你嘅震撼，我要你嘅輔助，我要你嘅啟示，因為我需要轉化，我要你幫我轉向你。呢個係聖道禮儀應該發生嘅事，唔係話聖道禮儀等神父講嘢咯。呢個神父講嘢好悶，我咪打機咯。甚至呢家教友好犀利㗎，好潮㗎，呢啲教友點啊？我上網揾另外一個講道聽咯。哇！真係啊！有人喺問情神父咁得唔得？個神父講嘢好鬼悶。我話你唔好聽我啲就得啦，咪見到你去陳神父就聽情神父講嘢咁啊，唔好啦真係。即係都幾離譜，得唔得嘅？唔得啦，你喺嗰度噶嘛，咁冇尊重咁但係唔係就係人哋為你做乜嘢，係我做緊啲乜嘢，我渴求緊啲乜嘢。我哋有時咧去彌撒咧，有時好似去咗高級餐館咁，係咯，你應該服侍我啦，我茶都唔斟噶啦，等你斟。係咯，喂，伙計，凍咗啊！我杯茶凍咗，唔係嗰壺茶凍咗喎，壺茶凍咗都合理。喂，凍咗可唔可以加啲熱水？喂，我杯茶你斟咯。有時會咁樣我哋真係慣咗就係咯。神父你係負責講道噶嘛，你講咯，我唔使做嘢噶嘛。唔係聖道禮儀個核心係乜嘢啊？人被刺痛轉化，咁點樣可以更有效地做呢樣嘢？我渴唔渴求？我渴唔渴求呢樣嘢？我知唔知道喺度聽緊啲乜嘢？有時我哋聽得太多啊，我哋 blasé 啊，我哋聽到唔知道聽嗰樣嘢幾珍貴，唔知道嗰樣嘢幾珍貴、幾罕有、幾難得啊！我哋即係有機會去過第三世界，我哋翻嚟咧會發覺，哇！竟然有水沖涼。即係唔係理所當然？有乾淨一成身乾淨地可以上床瞓覺，係唔係理所當然？唔好講成身乾淨啦，有床瞓覺呢啲係唔係理所當然？我哋慣咗所以我哋好容易會嫌三嫌四。禮儀都係我哋慣咗嘅嘢會點啊？唔再渴求，唔再相信會有喺平凡之中會有新鮮。聖言，我有冇個好奇咧對聖言？今日天主會同我講咩咧？有冇試過咧去主日彌撒就我等待緊天主今日會有一句説話係新能夠更新我嘅聖道禮儀。咁聖道禮儀之後咧就有一個轉接啦，我哋嘅回應啦、信經啦。如果主日就係大致係會講聖經啦，會有信友禱文啦。咁由信友禱文原名咧叫做 Universal Prayer。Universal Prayer 咩意思啊？為普世嘅祈禱，Prayer for the whole world 唔係淨係信友禱文。信友禱文就係一班信友佢哋想點就講啦，唔達意信友禱文。但係 Universal Prayer 我覺得係幾好嘅，雖然好似聽落好似同我冇關咁，但係其實係同普世有關。我哋為普世嘅需要祈禱。Universal Prayer。咁人嘅回應啊，跟住準備禮品啊咁。準備禮品當中咧，又涉及一啲好微妙嘅嘢餅、酒係我哋嘅禮品，唔係你啲奉獻喎。
嘅。你啲錢都係禮品，但係唔係嗰種禮品咯，係幫助教會嘅嘢嚇。咁但係擺喺祭台上邊咧嘅禮品咧，到嗰個環節咧就開始呢個叫做聖祭禮儀。嗱，聖祭禮儀咧係一個我哋同化得好緊要嘅一個部分。我問大家，你去過啲舊式聖堂㗎嗬？個祭台嗰個壇啊，係通常係上好幾級樓梯㗎，係咪啊？係啊，我去過有一個聖堂上成真係10級樓梯嘅，係啊，好高下嘅嚇，因為想 make sure 係點啊？你啲閒人唔好走咗上去啊嘛。係咪？你舊嗰啲以前嗰啲聖堂你唔上得去㗎嘛？呢家好似掂鹹掂過咁喎，呢家啲人有好多聖堂係冇遮冇掩冇欄冇，甚至冇級過，得一級。咁係人都着住件笠衫就行上去啦但係唔可以咁樣喎，你知唔知點解啊？記唔記得耶穌咧喺呢個馬竇福音23章咧你如果走去抄嘅馬竇福音23章講一句説話，佢咧講嗰啲法利賽人啊。等我揾翻嗰個章節啦，20幾節嘅馬竇福音23:16開始啊。佢話啲法利賽人咧就話：唔係指住啲祭，唔係指住個聖殿，係指住聖殿嘅金起誓就有用啦。就唔係指住個祭台，係指住祭壇上邊嗰啲禮品發誓咧就有用啦。咁啊俾耶穌鬧鬼佢。佢話：係聖殿嘅金令到佢聖咩？唔係個聖殿，因為佢係裝住天主嘅櫃咩？呢個係天主嘅住處咩？係因為個祭壇上邊嘅禮品自己令到佢成聖咩？定係因為個祭壇用作祝聖禮品，所以個聖壇同埋上面嘅禮品全部都成聖咩？喺舊約至到我哋今日咧都冇變嘅一樣嘢咧，就係個祭台係除咗個聖體櫃之外咧，即係除咗人之外咧，其實最神聖就係你哋，人係最神聖嘅，其次就係聖體櫃。當然啦，裏邊嘅耶穌係最神聖啦嚇。咁但係祭台咧就係聖體櫃以外最 holy 嘅一樣嘢，因為喺嗰度係耶穌進入去我哋嘅時空，一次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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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次，無數咁多次。OK， 所以喺禮儀裏邊咧，當佢進入去嗰個聖祭禮儀嘅時候咧，你記唔記得有一度咧會唱 Hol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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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聖聖聖啊！呢個土文係來自邊度？你知唔知啊？依撒意亞先知書第6章啊！呢個依撒意亞咧第一次見到天堂嘅異象啊！第6章第一節嗰啲一開始啊，佢話佢見到色辣芬同埋革魯賓喺永生天主面前咧，喺個聖殿裏邊咧俯伏叩拜，佢大聲咁樣叫聖聖聖，上主萬軍的天主，你嘅光榮充滿天地。跟住咧，佢哋嘅呼叫係大聲到咧，令到聖殿嘅支柱咧都震動，而係有濃煙冒出嘅。咁喺呢個希伯來人裏邊咧，呢個聖字咧係解隔離嘅意思，與眾不同。咁佢哋咧係冇更多或者最多呢種咁嘅字眼嘅。佢話開心就係講開心啦。佢話我比你更開心，就係我比你我與你我開心開心，即係更加開心嚇。我最開心就係我開心開心開心嚇。咁你可以想象啦，隔離咩啫？即係咩啊？呢一樣嘢係與你哋不同。咁隔離咧，就即係人所可以做嘅嘢之中咧最獨特嘅。咁隔離再隔離咧，只係用喺一樣嘢身上嘅啫，就係只係用喺天主身上，因為天主係真係截然不同嘅一樣嘢。
喺默示錄亦都係啊，當佢第一次見到嗰個玻璃海嘅天庭嘅時候咧，佢見到天使俯伏啦，喺呢個默示錄第4章咧，佢哋都詠唱聖聖聖。嗱，兩次唱聖聖聖咧都係先知啊，第一次就係以賽亞先知，第二次就係若望啊，見到天堂嘅祭台嚇，係講我哋進入咗另外一個時空，聖聖聖。所以點解我哋唱到聖聖聖，你哋做咩啊？禮儀裏邊你哋要開始咩啊？跪低啊！我唔知你有冇去過東方禮嗰啲聖堂啊，或者東正教嗰啲啊？佢個祭台前邊有條路軌嘅係咪啊？有條路軌，跟住咧有個聖像畫，有2排聖像畫。咁2排聖像畫咧，點解有個路軌啊？因為可以開下，又可以閂下嘅，又可以開下，又可以閂下嘅。咁佢唱聖聖聖之後咧，佢就會有時開，有時閂，好似玩 Peek-a-Boo 咁啊！咁後邊咧就煙霧彌漫嘅，因為佢用啲好勁嘅香爐嘅，一路神父咧就喺度行嚟行去喎，一路行就一路揈，一路行就一路揈，咁喺度讀嗰個經文，唱嗰個經文，一路行一路揈一路唱，好難㗎，所以做東正教神父真係，第一你要唱得，第二你要揈得，第三你可以做呢兩樣嘢之前，仲可以唱，仲可以睇到啲字，真係好嘢。佢話：如果你喉嚨壞咗咧，就唔可以做啦，幾高難度啊！佢話點解要煙霧彌漫啊？點解要閂嚟閂去啊？佢話喺嗰一刻開始，祭台呢個 sanctuary 呢方面啊，唔再喺地球，唔再喺地球，係喺天堂，係喺天堂，超過時空。唔喺呢個時間，唔喺呢個地方，所以嗰陣時嘅彌撒係3個鐘頭啦，因為時間唔重要啦嘛。依家你去東方禮嗰啲都係嘅，星期主日彌撒至少2個鐘嘅，應該係2個半嘅。佢已經 skip 咗好多版嘅啦嚇。我哋1個鐘頭仲嗷聲，有冇搞錯啊？神父你講咗15分鐘。我話你知啊，你去非洲啊，神父講完15分鐘，啲人話神父你唞一唞，再嚟過，講唔夠1個鐘唔俾你坐低啊！知唔知點解啊？佢行3個鐘嚟參與主日彌撒，你講3個字，神父，我行3個鐘嚟，我諗住紮營護守啊！今日係啊，我唔盡興，我唔翻去啊！你講15分鐘，咁我點算啊？係啊，我哋嗷聲啊，所以點解嗰個祭壇啊上咗去嗰橛啊係要咁重要啊？點解我哋最早嘅教堂嘅設計喺嗰度係要攔住晒啊？你以為係淨係整個嗰個領聖體嗰個櫃凳俾你啊？嗰個係其次嘅嘢嚟㗎。原本嗰度係話唔係普通人可以入去。唔係普通人入去，入咗去嗰度係咩地方啊？係天使嘅地方，係天使嘅地方。因為聖聖聖見到裏邊係乜嘢啊？係天使。天使係點啊？見到天主，係俯首喊叫，震動成個地方。我哋咧咁咪點啊？係嘛？即係你有冇啲朋友啊？我帶你去睇呢個Rocky Mountain 咁，哇！搭架飛機上去啊！哇！幾壯觀啊！跟住去望下。咪又係咁，係嘛？我哋教友就係咁啦，依家變咗去彌撒，有咩好冇睇啊？咪又係咁嚇。我哋帶住咩？我哋帶住咩心情？我哋係咪去朝拜？我哋知唔知道？原來我哋去到特別係個禮儀去到嗰個位，天朝神聖嘅天使係臨在喺度。默示錄。揭開第5章，第5章第6節開始啦嚇。
我看見在寶座和4個活物中間，並在長老們中間站着一隻羔羊，好像被宰殺過的。他有7隻角和7隻眼，那眼睛就是被派往全地天主嘅7神。咁啊，首先解一解釋先，因為第4章開始去解釋咗呢個天庭係點嘅樣嘅，就係萬古長存者啊，永生天主咧就喺中間。咁中間隔離咧就有4個活物，咁4個活物都代表好多嘢啦嚇，唔係你最近達尼爾講嗰4隻活物啊。呢個係另外一個組別，係講有人即係有好多聖師咧就話係講4本福音，亦都係講緊最近天主嘅色納芬火嘅天使就最近天主，亦都係佢嘅寶座好多嗰啲解釋啊。咁跟住咧，周圍咧有24個長老咧，代表咗12個支派咧，舊約咧。同埋12個宗徒咧，代表咗新約，人嘅共為王啊，與主嘅代表啊嚇。他於是前來咁當然呢個羔羊係乜嘢啊？羔羊咪就係耶穌咯。點解似乎被宰殺過，但係又活著啊？因為佢真係死而復活啊嘛。咁啊象徵咗佢嘅光榮啦，佢嘅勝利啦。咁喺當中咧係一個點解被宰殺啊？因為佢喺十字架上嘅祭禮咧，喺呢個彌撒當中嘅祭禮咧，係仍然係喺天堂嗰度咧，係永遠活着地，雖然係曾貢獻佢嘅生命。咁佢哋呢個係講緊天上永恆嘅禮儀啊！呢個係講緊天上永恆嘅禮儀。咁佢前來咧喺寶座上嗰位手中接咗嗰個書卷啊，因為之前講個書卷咧冇人可以開嘅，有7個封印。咁呢個代表乜嘢啊？代表佢嘅聖言，佢嘅生命啊，佢要宣告俾我哋善人得生命嘅信息啊！當他接那書卷嘅時候咧，4個活物同埋24位長老都俯伏喺羔羊前，各拿咗弦琴同埋盛滿咗香料嘅膏乳，這香料就是眾聖徒嘅祈禱。佢做緊乜嘢？做緊彌撒，係嘛？獻香讚頌，將祈禱帶上。羔羊咧為我哋而宰殺，但係活着賜我哋生命。並唱新歌說：唯有你當得起接受那書卷和開啟佢嘅印，因為你曾被宰殺，用你嘅血喺各支派、異語、民族、邦國中把人贖來歸於天主，並使佢哋成為國度和司祭，侍奉我哋嘅天主。佢哋必要為王統治世界。我又看見、聽見喺寶座活物長老四周有許多天使嘅聲音。佢哋嘅數目千千萬萬。當我哋唱聖聖聖打開道門嘅時候，我哋係進入咗呢一個情景啊！進入咗呢個情景，大聲喊說：被宰殺嘅羔羊堪享勝利、智慧、權能、勇毅、尊威、光榮、讚頌。係啊，天使喺度喊叫。就好似依撒意亞先知書第6章嗰啲天使喺度喊叫，升升升啊！所以咧，你參與彌撒唔唱歌嗰啲咧，係啊，要喺煉獄度學唱呢首歌㗎。唔係你去天堂邊度識唱啊？係嘛？此後我又聽見一切受造物，天上、地上、地下和海中嘅萬民都說：願讚頌、尊威、光榮和權力歸於坐在寶座上的那位和羔羊，至於無窮之世。那4個活物就答說：阿們。長老們俯伏朝拜。即係點啊？即係天使出邊仲有無數嘅聖者啊！呢個係天堂係咪？呢個係整個教會。OK， 我玩一個遊戲咯。OK。大家手上有嗰啲，有啲人有啦，有啲寫住 A 係咪啊？係啊，你知道自己寫住嗰張係乜嘢啊？有啲寫住 S， 有啲寫住 O 係咪？係。OK，咁我哋咧嘗試用感恩經第2式啊，最短啊，因為啊 ，OK， 咁我哋唔做成聖聖體咯嚇 ，OK，
咁我哋感恩經開始嘅時候咧，會願主與你們同在，係咪？啊，大家起身啦！唉，玩呢個遊戲唔緊要㗎，你冇咁樣玩就得㗎嘛紙都可以一齊玩㗎嚇。也與心靈同在係嘛？請舉心向上，請眾感謝主我們的天主。這是理所當然的。啊，主聖父呀啲呀啲呀哒咁啊，繼續啊嚇。咁跟住咧，我哋聯同天上嘅天神同聲歡呼。咁啊，聖啦嘛！上主萬有的天主，地歡呼之聲響徹雲霄，奉主名而來的，當受讚美。歡呼之聲響徹雲霄。OK， 咁你跟住就跪低㗎嘛？咁唔好跪，坐。OK， 揸住 A 嗰啲企起身，知唔知係咩啊？有幾多個 A 啊？其實應該唔知咁少㗎，因為一日千萬萬啊嘛 ，A 咪 angels 咯。呢度大概有30幾個 A 啦。係。Angels。你記住，即係你 Holy 嘅時候，哇！即係中文有首歌叫咩啊？無數天使空濟臨啊！聖誕歌嚟㗎嘛？係。哇！我最初以為哇，好似星球大戰咁啊，無數天使空濟臨。係啊，我哋唔夠人啊，我哋應該有3000人啊，係嘛？係啊，你中間嗰20零30個係嘛？啊，天使啊！咁跟住咧，咁啊成聖體啦嘛，啊有天使喺度啊，成聖體。咁成聖體就係因此我們我都唔記得咗個感恩經點樣講。因此我們天主，我們因此紀念基督的聖死與復活，向你奉獻生命之糧救恩之杯。感謝你使我們得在你台前侍奉你，我們懇求你使我們分享基督的聖體聖血之後，因聖神合而為一。上主求你垂憐普世的教會。邊個揸住啲 O 㗎？O 起身。嗱，其實應該用個 U 嘅，不過用 O 咧就係講 other churches、other members 唔喺呢度嘅。當我哋讀呢句嘅時候咧，就係話我哋嘅呢個禮儀唔係淨係我哋嘅，普世嘅教會，皆同我們的教宗良、我們的主教 Richard 以及全體聖職人員都在愛德中日趨完善。OK， 其實應該咧就要有啲煉獄靈魂嘅，不過煉獄靈魂係唔會參與到嘅，對唔住，所以唔會喺度。我哋要只能夠為佢啊！求你垂憐我們已亡的兄弟姊妹，和所有去世的人，使他們享見你聖靈的光輝。求你垂憐我們眾人，使我們得與天主之母同職榮福瑪利亞 S 嘅 S 起身。所以你哋喺彌撒裏邊，你唔係一個嘅，係嘛？係周圍好多嘅同我哋一齊，我哋係連同整個教會S 係聖人咯 ，Saints， 同證榮福瑪利亞，他的正配聖約瑟和所有聖你啲諸聖宗徒以及歷代後你啲所有聖人聖女共享永生。喂，並求你垂憐我們，藉着我們的主耶穌基督讚美你、欽崇你。OK， 得可以坐翻低啦，各位。你明話，即係我哋喺個禮儀嗰度，我哋進入咗另外一個超越我哋呢個局限嘅時空嘅位置啊！原來所有嘢都係收納於天上一個超越時間嘅羔羊祭、羔羊宴。咁我係咪去緊？我都係準備緊去嗰個位咧？係咪？定係我淨係睇住我呢度自己呢個位咧？我哋被邀請去到嗰個位，但係我至少都有冇渴求係我要嚮往呢個位嚇。咁加上咧，仲有另外一樣嘢發生緊。發生緊乜嘢啊？點解係餅同埋酒咧？好似越嚟越熱啦，各位啊！唔好意思。點解係餅同埋酒啊？有一個好簡單嘅答案，有一個唔係咁簡單嘅答案。簡單嘅答案應該好簡單。你有冇去過地中海啊？去玩啊？有冇住過地中海嗰啲人嗰啲地方啊？
咁可能少啲即係講緊特別係希臘啊，或者耶路撒冷啊，或者甚至其實意大利都有嘅，意大利啊、西班牙嗰啲住屋企咧，你會發覺有兩樣嘢，佢係任何時間都擺喺個飯台嗰度嘅，係乜嘢？麵包同埋咩啊？酒有呢家有水水同埋酒 ，OK， 但係水唔係最重要餅同埋酒因為係耶穌進入去世界嘅地方咧，最普遍最基本嘅食物有餅有酒你唔會餓死嘅。你會話哇飲，有中國人話哇飲酒，佢哋當飲水咁嘅啫，佢哋唔係狂飲㗎 ，OK， 佢哋飲啲飲啲，即係為佢嚟講呢個係休息嘅一樣嘢休息你嚟歇息，你嚟充沛力量，餅酒好基本嘅待客之道我記得我最初去默主哥耶第一次咧，真係你任何一個地方，你喺條街嗰度，你衝入去。嗰張台就有餅同埋酒即係我哋星期三、星期五齋戒走入去坐低，求其一戶借啲麵包，冇問題成盤俾你。呢家就難啲呢家太多人嚟。但係你嗰啲熟嘅咧，你識得幾家人咧，你求其中入去，得你嚟，俾餅你，俾麵包嚟冇問題。餅酒呢個其中一樣嘢，但係都唔係咁簡單，因為如果唔係咧，啲東南亞人就話我哋都唔食麵包嘅，我哋食飯噶嘛。亦都有人問我哋喺亞洲傳教可唔可以話係 the rice of the rice of life 可唔可以講？好似唔係好 work 嘅。點解係揀麵包同埋酒？點樣製造麵包咧？麥粒要點啊？要整碎，要整死個麥粒，然後咧要撈埋佢一齊，然後咧然後仲要去燒佢，係嘛？燒焗佢煮佢咁變成咗截然另外一樣嘢。咁酒咧，酒係葡萄嘢啫嘛，即係以前就要踩啦又有啲俾臭腳踩唔係呢個靚女嗰啲腳踩咗揸咗佢啲汁出嚟好似好殘忍咁即係揸咗啲汁出嚟，然後將佢混成，然後仲要發酵，咁需要時間，需要死亡係咪？需要再做。佢喺呢個最早期第一世紀一個叫十二宗徒的教導呢個 Didache 呢個教導嘅書籍裏邊咧，佢咁樣，你已經開始嗰陣時，你已經描繪咧麥粒係你哋，葡萄係你哋。嗱，你想象下，我哋嘅記住係我哋被派遣出去喺個世上，將耶穌帶俾其他人，將我嘅天主俾嘅一切咧，係做我嘅工作，愛嘅工作當中咧，我就係由麥粒變成麵餅，由葡萄變成酒，即係生活嘅愛嘅磨練。所以我嚟到咧，就將我派出去呢粒麥粒所製成嘅麥餅同埋葡萄酒咧，帶上去祭台。帶上去嘅時候咧，仍然係受造物人性嘅奉獻。咁神父咧就又做咗另外一個禮儀咧，就係倒酒倒水咁呢個又另外一樣嘢，即係講咗句説話，就係耶穌有如佢嘅人性謙虛自己參與我哋嘅人性咧，我哋都能盼望可以參與佢嘅天主性。咁就象徵咗呢個人嘅愛嘅辛勞以耶穌基督嘅名字愛嘅辛勞嘅結晶，即係呢個耗盡咗嘅血細胞翻嚟啦，消磨咗嘅血細胞翻嚟啦，渴望點參與，重新再加入天主性喺個祭台上邊。
咁所以神父係代表主耶穌向盼望充滿主耶穌去求變成咗主耶穌。喺呢個成聖禮品當中，藉著耶穌嘅説話，這是我的身體，將為你們而犧牲；這一杯是我的血，新而永久的盟約之血，將為你們和眾人傾流以赦免罪惡。你們要這樣做來紀念我。咁呢個喺個聖祭裏邊，我哋呢個象徵式嘅聖事般嘅指向咧，就變成切切實實聖體、聖血、靈魂及天主性活着光榮嘅主耶穌。但係佢選擇咗臨在喺咩啊？你嘅標記嗰度，你就係呢個麥粒葡萄，但係現在呢個餅同埋酒係基督。嗱，可以慢慢咀嚼。你係我係特別係你哋願意喺禮儀裏邊做侍奉嘅、做工作嘅，更加要投入落去。我需要變成基督。因為個禮儀，我參與緊，我侍奉緊嘅禮儀係講緊呢樣嘢。你嚟為咩啊？變成基督，至少變成基督去頌揚天主聖父。咁我哋頭先講過成個禮儀啦，彩排咗啦嘛，係嘛？即係唔單止我哋，包括其他所有在世嘅禮儀參與禮儀嘅教友。包括天上嘅聖者，為煉獄嘅靈魂祈禱，為世界需要祈禱。咁一齊到最後點啊？耶穌喺藉着神父嘅手，將耶穌你哋渴望變成嘅，在聖體聖事之中高舉，向阿爸父，全能的天主聖父，一切崇敬和榮耀，藉着基督，皆同基督在基督內，並聯合聖神，都歸於你，直到永遠。哇！真係唔合格。即係你唔同意喎，阿嫲係話同意，好啲啲啦，好啲啲啦。阿曼係好似記唔記得頭先讀嗰篇經啊？4個活物同埋24長老俯伏喊叫阿曼，係啊，阿曼嚇，阿曼係我同意，我信嚇，的確是嚇，me too， 即係咁意思係嘛？係嘛？係好即係喂，你喺當中喎，你就係呢個聖體聖血嘅代表，被提升。耶穌聯同你整個頭肢體，其餘全世界嘅肢體，天上嘅聖人嘅肢體，我哋渴求喺煉獄中盡快去到天堂嘅肢體，整個耶穌獻上俾阿爸父。呢個就係個彌撒最重要嘅高峰。呢個就係你嚟參與聖祭嘅最重要一樣嘢，就係嗰一個環節。全能的天主聖父，一切崇敬和榮耀，藉着基督，皆同基督在基督內，都歸於並聯合聖神，都歸於你，直到永遠。都係唔夠啦，都唔係喊叫嚟嘅，你哋都，唉，咁保守真係。今晚嚟晒，你哋大聲啲嚇。係啊，呢家啲人你哋真係亞慢得差。OK， 咁咧，原來我哋嘅禮儀係完美嘅獻禮俾阿爸父。耶穌成個禮儀都係喺度讚揚天主父，成個感恩經都係讚揚天主父。所以我哋獻完禮之後點啊？就一齊去用主禱文向阿爸父祈禱，係咪？
我們的天父，係咪？我啱啱將我哋自己交咗俾你，我們的天父，係嘛？咁跟住就去到呢個領主禮啦。咁啊唔講詳細啦，冇時間嘅，因為因為如果唔係唔使食晏係咪？咁領主禮啊，領主禮有好多部分啦，即係宣告勝利。第一部分係宣告勝利，因為耶穌講咩啊？他對他宗徒們説願平安留給你，我的平安交給你。呢個説話係準備點啊？係揭露俾佢知佢將會復活，因為佢復活嘅時候佢點樣講啊？願你們平安。願主嘅平安與你們同在啦，我哋就講下，佢就話願你們平安啦。所以神父咧就會講咩啊？願主與你們同在，但係主教嚟會講咩啊？願你們平安。Peace be with you 係咪主教？神父唔講得嘅呢句説話，係嘛？禮儀開始嘅時候每次邀請嘅時候，主教可以講 Peace be with you。咁呢個係耶穌復活之後同佢嘅宗徒第一句説話，係解釋咩啊？勝利嘅宣告，勝利嘅第一個果實係咩啊？平安。我哋以為平安禮係遊樂場有啲你呢個堂區可能唔係啊，有啲堂區咧一到平安禮，即係唔單止同你隔離嗰幾個拉手係咪？呢個唔拉手呢個鞠躬但係都有啲人擁抱啊！我唔單止同你擁抱，唔單止同後邊嗰行擁抱，我要同隔離幾組人擁抱。我見過有啲堂區咧，好似突然之間失控咁樣喎，大家走嚟走去咁啊，即係拉晒手擁晒抱咁。我話得，你翻嚟先，好嘈啊！喂，耶穌喺台上邊阿巴父，我哋啱啱正攬住佢，你真係周圍搞咩事？主角喺度，你唔係對住佢咁我哋做乜嘢啊？我哋平安禮做咩啊？互相宣告勝利，互相施予耶穌救贖嘅果實，係一個喜樂，但係亦都係一個莊嚴嘅一件事。呢個係個禮儀嗰個嘅原意喺嗰度。唔係話冇人情味喎，我用好嚴肅咁樣俾個平安俾。冇嘢，耶穌好肯定耶穌復活嘅時候咧，係好開心俾佢哋。佢唔係嚟到話你11個靚仔，得10個啫，因為多文喺度。你10條友，早2晚，唔係早2晚，早3晚。我俾人拉嘅時候，你走咗去，十字架下淨係得1個喺度。唔係嗱。你就會，我就會係嘛？你3晚前俾人遺棄係嘛？你第一樣嘢不過呢家唔使啦，呢家我踢水啦已經話你呢班友仔去邊係咪？係嘛？即係你可能都會話搞咩啊你你點解唔理我啊？點解咁，或者點解你咁冇信德啊咁？耶穌唔係願你們平安得救嘅果實。醫治嘅宣告，真實生命嘅揭示，呢個就係我向人我就係唔介意咧，即係一啲 close knit 嘅團體咧，有即係開心啲咁樣做平安禮嘅，但係我哋唔係真係俾緊平安人。我哋如果知道呢個平安禮個平安係乜嘢嘅平安，我諗我哋會有新嘅啟示。我哋互祝平安嘅時候，係真係希望主能夠進佔你嘅生命，主能夠轉化更深咁轉化你，主能夠興盛你嘅使命，主能夠輔助你嘅破碎，主能夠保佑你、保守你嚟緊嘅使命、嚟緊嘅工作、嚟緊愛嘅必須要做嘅犧牲。主能夠令你步步向前。
呢個係一個宣告。咁啊，跟住咧就點啊？準備領聖體。嗱，領聖體咧，我唔知發生咩事啊！近呢20年咧，派聖體嗰個講咩話？基督聖體，你應該答咩㗎？啊，呢個好啲。啊，呢家啲人興唔講嘢嘅喎。最近有人同我講，連派聖體嗰個都唔講嘢喎。我話唔知做乜鬼喎。係啊，以前我派聖體，我聽到隔離嗰個講基督聖體㗎嘛。我哋而家好幾次我聽唔到隔離嗰個講嘢嘅喎。嗰個神父嚟嘅喎。我話點解你唔講嘢㗎？我有講㗎，喺心裏邊講，我作死啊！基督聖體，基督聖體，跟住講嗱，我哋要知道究竟發生緊咩事。當一個送聖體員嗱，首先邊個係送聖體員啊？主要送聖體員係神父位，其次係執事。手幾多個送聖體員喺度啊？呢個係另外一個5個。係嘛？主要送聖體嘅係神父係咪？我哋叫 ordinary minister。頭先都講過啦，係嘛？因為最呢個係佢嘅職責，佢喺度要做㗎。咁教會有禮儀法律嘅，就係如果一個神父係一個聖堂裏邊咧，到派聖體嘅時候，佢係有職責要出現幫手派聖體嘅。咁普遍嚟講喺溫哥華做得幾好嘅呢樣嘢。我都好大部分我去過嘅機會咧，見到有啲神父都會彈晒出嚟嘅。派聖體嘅咁即係，但係有啲地方好得意㗎，即係啲教友話：我係送聖體員神父，你攞咗我份工嚟做。佢話：第一唔係你嘅工，你亦都冇權利去霸住做第二，教會有法律即係有原因㗎你係叫做 extraordinary minister 係點啊？當唔夠神父，唔夠執事。同埋唔夠啲叫做唔知中文點譯啊 acolytes 即係某啲男士係做副祭長，係被即係任命咗做 acolytes 嘅人士咧，呢3類人咧係有義務去先負責去做呢樣嘢咁其次咧，淨係叫做 extraordinary 係輔助嗰，因為唔夠人就唔係因為係你做嘅，OK 咁希望大家明白嘅呢樣嘢，即係唔係話話啲聖職人員霸晒啲嘢嚟做，唔係 OK？ 點解咧咁？咁派嗰個就講咩話？呢句説話係同邊個講嘅？諗去有3個人喺樹，你領聖體嗰個。派聖體嗰個神父同埋耶穌，邊個最大？耶穌。通常3個人你講嘢，最大嗰個你對住佢講。所以派聖體嗰個其實係宣認緊，我信呢個係基督聖體。呢個係 declaration 嚟嘅，呢個係一個 vocative 叫做，即係我係宣告緊基督聖體啊！我唔係同你講嘅，咁唔知幾時咧？有啲人就話 Mary 基督聖體，即係我介紹緊嗱，耶穌你行埋一邊Mary 基督聖體啊！你明唔明啊？即係有個咁嘅感覺即係耶穌唔係主角，你係主角係嘛？Mary 基督聖體啊！如果呢個係死物冇問題。但係呢個唔係死物，呢個係主角應該係話，喂，基督聖體咁跟住你要答咩啊？點解啊？因為你唔係我唔俾得你。呢個係信仰嘅宣認，信仰嘅宣認。耶穌話：你唔喺人前承認我咧，我喺天主前咧都唔會承認你嘅。真係㗎，所以我睇唔到嘛，我同啲人講，你唔出聲，我唔知你喺度。基督聖體冇嘢講，我咪繼續等咯，繼續等啦，等啦，你唔出聲，我幫唔到你。佢好似
啱硬，OK，啱硬嚇，啱硬，我同意，我相信嚇，但係喺領聖體嘅時候，仲有多個含義，就係改變我願做聖體，改變我，進佔我，充滿我，俾生命俾我，豐盛我，好讓我能夠出去交呢個生命俾人，領聖體。咁當然啦，之後就祈禱啦。呢個同耶穌最親密嘅時間啦。你口裏有耶穌，心裏有耶穌，身體裏邊有耶穌啦。真係要即係學識去留喺樹。所以點解嗰個聖堂裏邊要保持一個祈禱嘅氣氛，係嘛？特別係完咗彌撒之後，彌撒前都應該有啲人要早啲嚟準備啊。咁所以即係有好多嘢考慮嚇。即係我哋跟住唔係即刻走得喎。曾經呢個聖 John Chrysostom 啦，見到有啲人領完聖體就走啦，佢話猶達斯你唔好走啊，係嘛？猶達斯咪領完聖體走咗咯，係啊，所以佢就走寶啦，因為佢走咗之後咧，耶穌就話正教導啲門徒，佢正教導啲門徒，等佢走咗之後嘅耶穌佢話現在啊，天主人子受到光榮啦。現在我可以坦白咁同你講，原來係領咗聖體之後咧，好多嘢可以同耶穌揭示到嘅嚇，好珍貴嘅時間，真係好珍貴嘅時間嚇。傳統啦，都領完聖體做完即係完曬個禮儀咧，好多教會都會留守5至10分鐘、15分鐘去祈禱。特別係有時我哋做事工嗰啲咧，你已經唔係好 pay attention 㗎啦。咁即係要爭取，即係之前之後咧，即係有啲時間，即係話哇，我即係回顧翻我究竟發生咩事先，即係耶穌係喎，聽到聖言係喎，咦聖言邊個字觸碰咗我話係咩話堅固翻成個禮儀係我邀請咗耶穌入嚟喎，我哋生命裏邊頭先有啲嘢太過分心嘅嘢我種種嘅嘢，求天主你去幫助我固守翻咁呢個係需要。咁跟住個派遣禮啦願主你們同在，也要你心靈同在，願全能天父聖父聖子聖神降福你咁咧，你知道英文咧，你已經改翻啦即係其實拉丁文都好簡單嘅啫。Ite missa est 其實兩句説話，你哋走啦，聖體已被派遣啦。原文就係咁意思咁當然啦，呢家就聖體已被派遣關我咩事咧咁咧就話你哋走啦，你係聖體，你被派遣。你係聖體，你被派遣，你已被派遣。Misa 就開始啦，又係嘛？即係血液嚟到個基地，嚟到個屋企，嚟到個心臟，又被派出去。咁我哋所以彌撒，我哋參與個禮儀係乜嘢啊？係一個欽崇嘅時刻係結合於耶穌內。我哋再生呢，在我哋即係死嘅呢一邊啦，即係死後又有另外一個光景就係我哋人生在世嘅時間裏邊咧，唯一一個完美與耶穌獻俾天主父嘅獻禮。唯一一個可以喺在世完美地獻俾天主父，因為係真實地喺個禮儀中結合喺耶穌永恆嘅祭獻。呢個係好重要嘅一件事。我嚟係進入呢個欽崇，呢個朝拜，呢個唯一永恆嘅犧牲當中，咁仲唔單止咁樣喎？我係喺聖事中，喺呢個真實嘅象徵之中，真真實實地藉着麵餅同埋酒咧，結合於呢一個轉變，成為聖體當中。
而個盼望係乜嘢啊？就係、我呢個實在喺嗰個聖事、聖體、聖血睇到餅酒變成耶穌嘅轉化當中咧，我切望喺領受聖體當中實現喺我身上，好讓我能夠照樣地如耶穌喺聖體滋潤咗我呢家被派遣出去咧，同樣地以犧牲嘅愛，願意被天主嘅使命去帶領嘅愛，有如血液將養分送出去嘅愛，去活我呢個使命，直至到再返嚟禮儀當中。OK， 咁 so far 咧都唔係講緊你哋呢啲做事工嘅人喎，佢講緊所有領咗洗嘅教友喎。OK， 嚇，咁你哋再加上去嘅係乜嘢咧？就係你要締造盡你嘅各樣才能同埋崗位同埋身份，締造實踐到更容易實踐到呢種咁嘅禮儀，去造就其他嘅教友。咁我哋咧晏就會講，咁即係點咧？OK， 係嘛？呢個唔係淨係話你睇唔睇到啊？就係唔係就係話我做副祭就顧副祭，我做款待門口款待嘅就做款待門口嗰個，唔係咁簡單係嘛？因為我要知道，哇，整件事係咩事啊？我係咪渴望呢樣嘢？我係咪裝備好做呢樣嘢？我係咪嘗試去全心全人全力全意咁樣去進入呢個讚頌同埋渴望願意當中啊？如果唔係，我俾啲咩人啊？咁呢個係好重要、好重要、好重要、好重要。咁所以我哋需要去認知咧，需要深化咧，需要去互相去薰陶啦，正面嘅薰陶啦，咁同埋監管係冇用嘅，OK 啊？互相監管係冇用嘅。我話你做得唔好啊！我哋越係做嘢多年之內嗰啲咧，就越中意監管嘅係嘛？我哋都話喂，個香爐唔係咁揈嘅，咁點揈正啱啊？係嘛？要腰馬合一咁揈，唔係即係你明話，真係好得意啊！我哋第一件事最重要嗰陣時係咩先？係嘛？呢個禮儀嘅心，我嘅願意進入去 ，OK？ 咁我哋係時候食晏啦，我都肚餓啦，係嘛？咁我想我哋停一停，我哋感恩先，願光榮歸於父，起初如何，今日亦然，直到永遠。係咪？等陣先，唔好走字 ，OK？ 有幾樣嘢要做嘅，第一樣嘢就係咧大家都知道咧，即係我嘅事工啦嚇，咁啊都到處去咧，我都要籌款嘅。咁咧就後邊好似有個 poster 係咪啊？係 poster 喺 CWL 幫我哋叫做 set up 嗰個 table 嗰度。係啦，咁嗰度個 poster 咧有講唔同嘅方法，你可以幫助我同埋我修會嘅工作啦。咁我修會都啲修生都需要幫助啦，佢哋嘅修院都要我哋都有啲唔少嘅支出啦。咁同埋我哋神父亦都做緊一啲 leadership 嘅retraining 啦，咁所以種種嘅嗰度都有寫㗎啦，要嚟做咩嘢嘅籌款。咁首先代表我所服務嘅地方唔同地方嘅人咧，同埋我明年嘅機票嘅需要咧，咁多謝大家。咁同埋好多嘅我哋嘅修生啊，同埋神父嘅需要呢個資助嘅training 嘅使費咧，多謝大家。咁呢個第一樣嘢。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哋要一齊做一個飯前祈禱，好唔好？咁跟住咧，我俾阿 Agnes 做翻一啲嘅呢度嘅announcement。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天父，我哋多謝你早上我哋學習同埋反省嘅
時間，求你去將一啲觸碰我哋嘅説話同埋你啟示俾我哋嘅點滴咧，係能夠可以得到保存同埋咧係深化。求你祝福我哋嚟緊嘅午膳嘅時間，無論我哋彼此閒談啊、享用嘅食物當中咧，都有懷住感恩同埋分享嘅心，幫助我哋嘅交流當中咧，亦都締造一個更深嘅認識咧，同行嘅心咧，同埋彼此嘅嗰份嘅共融。求你祝福我哋享用嘅食物，祝福準備食物俾我哋嘅人。今天咧仍然有需要去揾安身地方，揾足夠嘅食物去維持家人嘅，求你一都賜予。讓所求係靠主基督之名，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